係 model 身上面呢一件 mesh top 咧，咁佢着出嚟都唔會話好逼嘅，咁佢手就係做得鬆少少，咁前面咧係做一個假兩件嘅設計嚟嘅，咁佢比較有設計感啲嘅一件上衣，咁其實佢彈性都好高，咁你入面淨係需要襯翻啲我哋嗰啲 bra top 啊就 OK 噶啦，咁成個 total look 咧我哋就襯咗個西長裙，咁啊成個感覺好 elegant，好好睇。